而家咧就準備要離開居民島，出發去度假島。馬爾代夫咧係由1200個珊瑚礁島組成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翻機場嗰邊先可以再搭水上飛機去度假島，咁就比較少可以直接去到其他島嘅船咯。有人接我哋上飛機，第一次搭水上飛機啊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巴士，準備去嗰個 departure hall 啦，跟住就10點半先有個機，所以我哋就有咁啦，隨唞下，等都有2個鐘咯，不過個零鐘啦應該，咁就可以食嘢有 WiFi 咁樣唞一唞。每人咧就係25 kg，超重啊，要俾錢嚟㗎。先去 lunch 度休息一下，環境好舒服，幾靚，有啲 pastry， 有啲果汁、汽水、嘢飲茶。幾好個 lunch， 有嘢飲，有茶葉，有薯角，仲有啲批咁嘅嘢，落咗好多嘢，準備食少少嘢就上機。本身諗住可以慢慢食嘢，結果突然間就有得上機啦。個機咧 full load，跟住好重啦，我哋要攞翻啲嘢出嚟，等佢另外一個飛機送我哋過去，先會再攞翻啲行李，送咗我哋嘅人過去先。係直航機45分鐘就會去到，第一次搭 Seaplane 喺水上面嘅。OK， 我哋今次去嘅島咧就叫做 Kuradivaru Resort and Spa Maldives。我哋坐第一排可以直接望到駕駛艙啊！上機冇人發一個眼神，發佢嗰啲緊張。第一次見機師係着住拖鞋嚟揸飛機啊！喺高空望馬爾代夫真係有啲漸層，唔同顏色。一到埗呢，工作人員就好熱烈咁樣歡迎我哋啊 ！Thank you。管家就會介紹個島俾我哋聽。的設備腳部面罩，你可以來這邊借。好。仲可以嚟影相添啊！呢一個呢就會係我哋食自助餐嘅地方，而呢邊呢就有做 gym 同埋 water sports。呢一邊呢就可以飲紅酒啦。呢間係意大利餐廳，有個 infinity pool。跟住呢就會嚟到我哋嘅重頭戲，就係我哋嘅水屋啊！呢度嘅水屋，我哋入嚟左手邊就係一個 closet， 有嚿新衣啦、浴袍、拖鞋嗰啲。咁我哋嚟跟住呢度地下，不過冇雨仔。我哋嚟另外左邊就係床、吧台、雪櫃咁樣。之後我哋打開就係露台，就可以有床咁樣對住個海，哇！一個豪仔。之後就係一個影邊一啲個網，同埋可以直接喺呢度落水。好危險啊！拍下見到隻黑風。然後咧，我哋喺呢一度入翻嚟，就係浴缸，跟住咧就有洗手盆，然後後邊就係洗手間同埋沖涼嘅地方。呢一度都睇到啲水，好清。嚟緊幾日就會喺度住。本身諗住出去影下相啦，明明都 OK 嘅喎，跟住突然間好陰天暴雨，而家要唞唞晏啲再影。啱啱仲極好天，而家暴雨。我哋嚟到咗夢想中嘅馬爾代夫啊！呢啲都係水屋嚟噶。我哋而家就出發去食雪糕。4點到5點就會有免費嘅雪糕食，就係呢個度假村嘅特色啊！我哋嚟咗 Uyu 度食雪糕啊！有啲乒乓波台、桌球台可以玩下。非常之大啊！原本呢間酒店就叫做 Mövenpick， 所以就有任食嘅雪糕同埋有啲朱古力咁樣啦。咁呢而家佢改咗名叫做 Kuradivaru， 但係呢個環節都係冇刪減到㗎。留緊。對住呢個景真係無敵。我嗌多咗2個，哇！好酸啊個熱情果。我而家繼續食緊 cappuccino。酒店喺2025年1月1號正式完成咗品牌升級啦，係屬於雅高集團旗下，軟裝同埋服務細節上面大大提升嘅。
而家嚟到咗夢想中嘅馬爾代夫啊！呢啲呢就係水屋啦，好開心啊！啲水真係好清澈咯，望落去係玻璃水噶嘛，望到個底噶。呢一度盡頭得一張搖搖椅，哇，好正，一望無際啊！呢個酒店呢係奢華嘅6星級島。我哋住嘅水屋呢，有網床、海景浴缸同大玻璃地板，當然唔少得私人泳池啦。望出嚟就咁樣噶啦，足足有140平方米。到3月游下水，點知哇好大個烏雲，極大雨噶，超誇張。我覺得嚟到好似靜香咁啊，一日沖幾次啦，我又沖翻第2次啦。而家咧就 order 咗 boogie。就係嗰啲 golf 車，我哋嘅 package 咧本身係包咗早餐啦，同埋晚餐嘅。咁早餐就多數係自助餐，晚餐咧佢有3間餐廳，咁就自助餐、日式西餐同埋意大利餐廳。就幫你 book 咗咧，今晚同聽晚都係自助晚餐，不過係唔同 style 嘅。跟住之後嗰日咧就會係意大利餐廳，最尾咧就係日式餐廳，咁就全部都係試晒啦。4點到5點咧，仲會有一個免費嘅任食雪糕環節，咁我哋今日都去試咗。而家就準備出發啦，好肚餓真係。出發去晚餐。自助晚餐主題係 Sunday Roast and Grill， 食物種類真係好多，不能盡錄啊！簡單帶大家睇一睇有啲咩食。呢邊都係冷盤，呢個係羊批，有啲即燒嘅海鮮。呢邊有啲燒嘅肉類雞，而呢一個呢係和牛。好多熟食。哦，三文魚。Pizza。哇，好大啊！當然唔少得我最愛嘅甜品類，都有一大個櫃啊！雪糕晏就食咗就唔食啦。甜品嘅種類係多到我一隻碟都拎唔晒。呢度每一晚都有唔同嘅主題，睇下你幾時嚟都會有驚喜。對住咁靚嘅海，我覺得即燒嘅嘢係好食，但係擺喺度嗰啲就有少少凍咗。呢度啱啱冇睇到係一啲芝士啊、生果冷盤咁樣，可以清清地。呢個係周打龍蝦湯，唔夠熱，不過個味就還可以啦。我真係估唔到，以我超級中意甜品嚟講，我竟然係一碟攞唔晒。跟住我已經未揀晒甜品，已經好飽啊，超飽。我啲甜品比個朱古力雪糕放題嗰陣時好食，即係而家好食過啱啱。所以太多款啦，極飽食到。呢度嘅價錢都係偏貴，所以我之前居民島咧100蚊有4樣 water sports， 但係 parasailing 包學拍，其他就唔包嘅。啱啱嘅餐廳包個果汁汽水都可以 order 啦，咁食飽咧就去翻酒店休息。我發現咧呢個度假島咧係比較少華人咯，都係外國人居多嘅，都好大推介。我發現咧都幾多人中意帶小朋友嚟馬爾代夫咯，好羨慕佢哋咁細個就已經可以浮潛同埋嚟一個咁靚嘅島啊！夜晚嘅水屋就係咁樣。OK， 翻到咯。大家中意嘅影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撳埋隔籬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唔會錯過噶啦。下集就話你知到底呢度要幾多錢，唔好錯過啦！